好啦，咁呢題例子咧就係想利用兩點嘅距離咧去求個未知量嘅。咁你見到咧 A、B 兩點啦，咁咧就會有一個未知數嘅喺 B 嗰度嚇。咁但係我哋知道咧個距離係10啦。咁我哋會利用個距離公式去揾個未知數啦。咁首先就係x1減x2即係3減負5嘅 square， 再加12減 b 嘅2次，咁呢個距離咧就會係10啦。距離公式。咁跟住我哋會逐步去拆解嘅。咁首先第一個咧，我哋會將個開方調過去變咗二次方先。然之後咧，第一個括弧咧，我哋就可以化簡佢啦。咁3減負5即係3加5啦，就8嘅2次。再加12減 b 嘅2次，咁下一步我哋就將個8嘅2次調埋過去減啦。咁即係咧100減64啦，即係剩翻36。咁呢個12減 b 嘅2次咧，個2次方調咗個隔離咧就變咗開方啦。12減 b 咧就等於6。所以個 b 咧就會等於12減6，即係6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例3啦。咁因為 AB 同埋 OB 咧個距離係相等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得出就係 AB 係等於 OB 嘅。咁 AB 點嚟嘅咧？AB 就係一個開方啦咁就0減12嘅2次，再加咧就係 b 減18嘅2次，就會等於 OB 啦。咁 OB 係一條直線啊嘛，所以我哋淨係用 y 坐標就知係幾多噶啦，即係 b 減 O。咁因為咧呢一點咧就係0啊嘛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開始化簡啦。咁0減12即係-12啦嘅2次，再加呢個 b 減18嘅2次就會等於 b 啦。b 減0即係 b 啦。咁跟住我哋再化簡啦，將開方咧就調過隔離變成 b 嘅2次方啦。咁然之後咧呢度-12嘅2次就係144，再加呢個括弧 b 減18嘅2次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恒等式嚟嘅，即係 a 減 b 嘅2次。咁所以咧我拆開嘅時候咧就會 b 嘅2次啦，減36b，再加翻咧就係324嘅。咁呢個咧我陣間再做俾你睇，呢嚿嘢係點嚟嘅咧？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你哋以前我哋係做過一個 a 減 b 嘅2次咧，係等於 a 嘅2次減 2ab 再加 b 2次啦。咁我寫翻個格式出嚟咧，應該就係括弧嘅2次減2括弧再加翻括弧2次。咁我哋跳翻落去呢個咧，代翻入去咧就係即係前面個係 b 啦，後面嗰個係18。咁中間嗰個咧就會係 b 同埋18啦。所以佢哋得出嚟嗰個咧就會變成 b 2次減36b 再加324啦。OK，咁就做翻呢個俾你哋睇。好，咁翻嚟啦，跟住咧我哋可以約嘅就約咗佢先啦。b 嘅2次調過隔離，即係減咗啦。咁跟住數字可以相加啦。咁所以呢度咧就變成咗468再減36b 等於0啦。咁調翻個36個隔離咧，應該咧就變成36b 等於468。咁個 b 咧就會等於13啦。好，咁跟住咧落嚟就試下你哋自己做下3.1嗰個練習啦。咁俾少少提示大家啦，呢度咧因為兩條 PQ 同埋 OQ 咧都係相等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得到一個式就係 PQ 等於
OK 喎。咁跟住咧就好似隔離嗰題咁樣做翻咧嚇，嗰個一步一步咁樣做翻就 OK 㗎啦，可以自己試下做啦。